生水起，風生水起，要多啲福音就會風生水起。拜見師傅，大家有禮。歡迎大家收睇《風生水起》精讀班。係啦，師傅，你成日都話咧相由心生啊。咁如果一個人行運或者開始行運或者行緊運嘅時候，個面上會有啲咩特徵咧？話到俾你聽。我哋個口訣都有講啦，倘若運逢部位好，順時氣色見光精，樣都靚啲啊！發光嘅。係啦，冇錯冇錯啦。係仲要，你呢行就最容易啦。咁好多時候嗰啲靚女以前係唔靚噶嘛。係咧。仲醜你好多噶嘛。不過人哋紅咗之後咧，就好靚，靚我哋好多喎。係咯，發光咁樣。係啦，行運人原來個樣都靚啲，好奇怪。我而家咧有冇？你而家靚，不過第日可能再靚啲。即係未行運。係啊。咁啊，師傅，另外咧，我想知咧，呢個面相同八字其實嗰個配合程度有幾大咧？即係譬如舉個例啊，個眼生得好嘅，咁係咪即係八字到35到40歲咧，可以反映到出嚟都係好嘅咧？命運咧就多數配嘅，反為性格有時就唔配嘅，因為性格嚟講，有時後天培養好緊要噶嘛。我哋中國人咧成日都叫人小心啲，小心啲，小心啲，好似我咁樣搞到一事無成。我想去學功夫，阿媽又話驚打交喎，好大成就㗎啦。唔係我話平時嗰啲其他嘅枝節嘅嘢，學功夫又話打交，踢波又話驚斷腳，游水係驚浸親喎，咁即係乜都冇得玩咯，咪乜都要靜靜雞走去偷偷地去沙灘游水咯，幾慘啊！所以我見到好多本身先天樂觀嗰啲客咧，後天變咗悲觀嘅，因為佢嘅眼耷啊，知佢悲觀㗎啦嘛。咁啊點解咧？阿媽由細到大叫佢小心啲，小心啲，佢咪小到好細膽咯。咁外國又唔係啦。佢乜都叫你啊，大膽啲，大膽啲，大膽啲。可能一個人悲觀唔係好夠膽嘅，佢喺外國經歷得多啦，譬如獨立生活得多啦，咪又咪大膽啲咯。所以記住後天培養好緊要啊。咁中國人咧，左手都要夾硬逼你用右手。係啦，佢就唔要打佢添。係啦。咁師傅上堂講到眉啊，仲跟住之後講咩咧？我哋今次個眉原來仲有個最重要嘅唔記得講喎。不過其實我哋做觀眾嘅時候都做過嘅。原來左眉高就右眉低，父在母先歸。右眉高，左眉低，父亡母在嫁。即係點解咧？原來左眉高個右眉好多，好明顯嘅。父在母先歸，咁就阿爸喺度，阿媽去世先啦。右眉高，左眉低就父亡母在嫁，咁就阿爸好早死，阿媽再嫁啦。咁我仲有講啦嘛，兩若眉毛就定須異母啦嘛。鴛鴦眉嘅好明顯係有異父母兄弟。咁仲有句咧，通常以前啲人講咧。何知此人兄弟二，以眼大小高低是。咁我而家講眼啊嘛，佢話耳有大小，眼有大小，有高低就容易有異父母兄弟。呢個反為唔準嘅，睇眉個準確程度咧就好高啊。咁我哋開始上堂未咧？開始即刻夠眼啦！記住啦，眼大眼細都係父母早拋啊。咁啊講咗眼，介紹咗個部位先啦。咁隻眼咧就好多部位嘅喎，眼頭咧叫做龍宮。龍宮破缺就家財竭滅，龍宮咧有粒肉嘅喎，你哋梗係冇留意咁細嘅嘢啦。人人眼頭有粒紅色嘅肉喺眼裏面噶嘛，破缺嘅意思咧，原來嗰粒肉突咗出嚟，叫做龍宮破缺，就家財竭滅，就會破財啦。咁原來咧龍宮如果唔係勾曲生得唔靚嘅咧，就算你有樓都好啦，嚟到呢個龍宮嘅位啊，你層樓就要賣翻出去嘅咯喎。所以記住啦，龍宮有關田產事，龍宮唔靚，原來層樓都要賣埋啊。靚啊，有個釘就靚。有個釘尖彎落嚟嘅咧就叫做靚，如果打橫咁樣插嘅咧叫做唔靚。嗱咁樣尖嘅咧就係唔靚。你哋冇留意咧，人隻眼啊唔怕。你打橫。好彩我係後來先有田產嘅，之前田產麻麻地咧，負資產啊都。原來咧向下咧就係好嘅，打橫插住咧就係唔好嘅，仲會容易影響呢個夫妻位嘅，因為你一插好鋭利咪影響夫妻位咯。其實我都勾勾地嘅，佢可能觀察能力唔夠。記住，呢個尖嘅咧就代表呢個部位好，就代表嗰個年係唔錯啦。咁原來咧臥蠶嚟講咧就笑起上嚟嗰條肉。但係好多人誤會以為呢個眼袋喺呢個位㗎嘛，係咪？嗱，我今日有眼袋啦，就容易睇啲啦。記住啦，臥蠶咧就係眼下底呢條肉，臥蠶咧就睇仔女叫子女宮，臥蠶明潤咧就係仔女好，臥蠶有啲交叉紋，我哋叫網紋啦。咁呢個就代表仔女唔好同埋難產同埋身體係唔好嘅。咁有時啲人冇臥蠶咧，就仔女咧個品質就麻麻地，可能咧第日未必成才啦。所以如果你有臥蠶嚟講咧，仔女就一定係好嘅意思，又係錢啦，乜都係講錢嘅。咁跟住咧魚尾就最緊要啦，魚尾叫做奸門夫妻宮，所以你睇夫妻感情好唔好咧，就睇魚尾嘅喎。所以你鼻梁生得好靚，點知你眼尾生得唔靚，都係有問題出現。所以講咧，如果你眼尾係耷嘅，去到39、40，
大部分好大機會離婚。古代就冇離婚嘅，就頂住啦，係咪？而家年代有離婚，啲人好容易喺39、40離婚。如果萬一你見佢眼尾好耷好唔靚嘅，你叫佢千祈唔好39、40離婚咯，因為通常行離婚問離婚嘅咧，佢有時過咗就會後悔嘅，所以成日勸人哋咧，過咗啲離婚位置，你都想離婚嘅話，咁你決定就比較啱嘅。所以記住啦，眼尾耷嘅人39、40容易離婚。咁魚尾咧，亦都係睇呢個夫妻感情好唔好，同埋身體好唔好。咁呢度有個骨嘅，你摸下就知噶啦，係咪？呢個骨咧，如果太凹咧，就代表夫妻身體容易出現問題，因為又係睇身體噶嘛，唔係淨係睇感情噶嘛。如果呢個位飽滿咧，就冇事嘅，又好嘅。所以呢個位凹同唔凹好重要。咁重要啦，眼尾呢個位咧有啲啡啡地色嘅。咁原來咧，如果你見佢嗰輪呢個眼尾黑到好似界選咗結焦搣咗個焦之後嗰個顏色咧，原來嗰個氣息唔好，就兩夫妻就啱啱嗌緊大交，都容易有嗌交或者嗌到離婚嘅機會㗎。所以記住啦，眼尾耷容易離婚，呢個眼尾嗌交顏色都係容易嗌到離婚。個嗌交顏色就係結焦搣咗個焦之後嗰個顏色嚟嘅，黑魚黑色嘅。咁啲人又話魚尾紋係桃花咁樣。呢個就錯嘅。啲人成日錯㗎，以為魚尾紋就以為有桃花喎，錯得咁緊要都得嘅。咁我講啦，魚尾係睇夫妻嘅。如果有魚尾紋係代表乜嘢啊？插住個夫妻宮咯。所以有魚尾紋唔係有桃花，有魚尾紋係容易離婚。咁離婚就唔一定關桃花事㗎嘛，有桃花又唔一定離婚㗎嘛，係咪？兩件事嚟嘅。所以魚尾紋可以話係離婚紋，唔可以話係桃花紋。跟住咧係乜嘢？老咗唔計㗎，所有紋都係㗎嘛。成日講啦嘛，30歲前現出嚟先計啊嘛。30歲後就唔計㗎嘛。老咗人人都巢皮，就梗係周面都係紋㗎啦，嗰個唔怕嘅。跟住啦，眼上面呢個位叫田宅宮，我哋講過啦。田宅宮咧就唔係睇你有幾多田產。